國家級旅遊景區5星級啊，城牆嘅範圍，免費隨便你。呢度叫柔軟門。再影一次嘉峪關啊！老婆最愛食嘅西涼冰粉，點解佢突然整翻嚟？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。九眼泉湖係唔記得有個九眼泉湖啊，記得呢度已經見到一啲城牆嘅範圍。頭先啱介紹咗嗰個馮勝將軍咧，就係建議喺呢個嘉峪關呢個地方，佢揾到一個非常地理位置非常好嘅地方。左手邊咧就係呢個祁連山，右手邊就係黑山。咁中間咧有15至16公里嘅一個峽谷咁嘅地方，去起呢個嘉峪關。咁啊，成個城牆裏邊咧，其實都係用啲黃土去做嘅。哇！一入嚟就睇到呢個天下紅關、嘉峪關。哎呦，眼睛太花了。萬里長城嘅起點啊，佢話一定係由西至東嘅。佢話計年份嚟講，嘉峪關建成嘅年份咧，一定係早過山海關。佢話早9年喎，我唔知啊，冇認證過。天下紅關今日加埋個藍天就實在好靚。出巡啦，官兵出巡，開工啦，出巡。一文官一武官，咦有宮女喎。天下第一關就係山海關啦，呢度就係天下第一紅關，就我哋而家呢個所在位置嘅嘉峪關。呢度嘅地下，明朝600幾年啊，由13幾年原裝嘅地磚石。面都凹凸凸，但係呢個石真係好堅固喎。似乎我哋成日見到好多嘢都係明朝留落嚟嘅嘢。其他地方的地方呢，城墙就是一面墙，但是进入到楼层之后，这一面墙大家我好似見過你喎，喺 YouTube 上邊曾經出現過喎，攞令牌嗰度喎。一夫當關，掃賓通關，禮尚不周，還望包涵。感謝你嘅熱情與支持，拍照合影免費，隨便你。即係隨便影相，呢位關員非常有型啊！閉完關啦，我哋要出關啦！以前行唔知行幾耐先去到敦煌，而家咧就先進咗之後咧，由呢個嘉峪關我哋去敦煌咧，
其實只要5個鐘頭嘅車程，今日我哋都會體驗下啦。呢、個就係真正嘅嘉峪關蒸魚。咁喺個城樓上面咧都寫住嘉峪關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嘉峪關出咗關啦，正式就去咗塞外啦。塞外地方其實呢度係咩地方咧？呢度都算做係呢個戈壁灘嘅範圍。我出到嚟啦，呢個有落晒落河，咁啊有呢啲係舊嘅交通工具，亦都有新嘅交通工具喎，有 ATV 喺度玩喎。但係其實以前應該冇樓梯㗎。呢個烽火台都好靚啦。雖然都唔係一啲好古代嘅建築，似乎都係修復過，但係佢都係其實都係清朝修復嗰啲都係，唔係太過新嘅。嗱，呢翻來咧睇到翻嗰個原來嗰個古城牆，一路伸延出去咧，其實都係咁嘅樣嘅，有烽火台嘅，嗰啲叫做墩啊。佢如果原始嗰啲叫錘啊嘛，好似隧道嗰個隧字咁樣嘅，一個錘咁樣嘅。我哋出關完畢，而家出咗關外買咗雪條，買啲雪條咧，然後咧出關目的係買雪條。係啊，出關目的係買啲雪條食啊，然後就翻關啦。我哋翻咗翻入去關內啦。另一個角度睇3個城樓，下邊咧應該係夜遊嘅時候咧，有啲軍隊操練嘅地方嗰啲表演區啦。呢個就係擊石憲明啊！佢哋出去呢個作戰嘅時候咧，就會出去呢度敲舊石。如果聽到燕子聲咧，佢就話會安全咁樣戰勝歸來。回聲嘅一個作用。呢個係原始嘅墩，即係原始嘅烽火台。個原始嘅城牆咧，就連接住呢啲咁嘅墩嘅。咁但係呢度，咦係啦，佢裏邊有啲乾草啊、黃泥啊、糯米漿啊咁樣黏成嘅。最開心呢條。霧街，董書兵作品，清華大學美術學院雕塑系教授。頭先嗰個大地之子都係佢嘅創作。呢個係漢武帝嘅頭像。好，嚟到敦煌市最旺嘅夜市啦！敦煌夜市同埋沙洲夜市，其實兩個係黐埋一齊嘅。咁如果我哋初話住天河國際酒店咧，就呢度附近喺一個街口就到嘅。
位，啲直播唱緊歌。我哋今日留咗肚嘅落嚟食嘢，可以食串燒啦，可以食串燒啦，有紅牛串燒啦。由敦煌夜市去到沙洲夜市，好出名嗰個沙涌牛肉餅啊！排20分鐘得唔得啊？呢個就係嗰個沙涌牛肉餅製作員。咁呢度啊，呢個餅係紀念西漢常衛將軍嘅，價錢唔貴，10蚊一個嘅啫。製成分真係咁喺度。包咗，我呢度包咗咯，但係佢揸住行啊嘛。唔係，我想現場啊嘛。係咯。穩定一個位先得。呢港紙我。哦，呢個呢個咯。哦。熱啊！好熱啊！開打。我呀，还是劲儿老小了。水果。咁佢真係呢度1個鐘就行晒㗎喎。嚇！就算唔食嘢，1個鐘都行唔晒喎。先去啊！肯定賣啊！藝術家嚟嘅喎，個個都即刻喺度畫㗎喎。你當佢印嘅都好啊，佢都係畫嘅，佢都係畫嘅。個美術。哇！炒土豆呢度。哦，頭先我未見到喺呢啲蘇美有人揸住兜，就係呢個嚟嘅。呢個嚟嘅。沙香的虾子炒土豆炒鸡蛋。好，我同駱駝一齊行，睇下佢行得快定我行得快先。呢度上駱駝騎一轉要30分鐘啊，所以我都係放棄咗，用多30分鐘我嚟影其他嘢。哇！嗰邊山上面仲多人，不得了，好忙喎呢個路口，又有呢啲接駁巴士，又有人行，又有騎駱駝。過馬路睇紅燈，咦有人撳燈喎真係，唔係喎，惡土。在它的下面越安全呢，下来以后呢，你们呢就是可以看一下拍拍照。喜欢的话呢，可以在这边绕了一圈，然后也可以。呢個位好靚喎，呢個 curve， 跟住加埋後邊嘅藍天。唔係，我上去再影。哦，差唔多到頂啦。
哦，我知啦，哦，我三個。觀賞到，睇能冇咁好都唔得。係啊，然後還有電器，最大有3電器，最大有3電器。到啦，唔好以為佢行唔到，都行到啊！好，山頂上面見到呢另外一座山，呢座山叫陳麗山。哇！你後邊啲雲好靚，啊，勁，好，真係好靚！你後邊呢個雲影出嚟，你喺度，好靚啊！係啊，頭先一路行上嚟唔得閒望啊嘛，已經缺氧啊！真係你唔夠。再嚟，再嚟，再嚟！4部滑翔機又飛埋嚟啦！你而家邊度啊？好靚啊！咁我落去山腳接翻你啦。我哋上去啦，接翻佢。你唔夠氣㗎，等我翻嚟接你啦。騎完啦，你落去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開始落山啦，希望唔會碌咗落去啦。腳踭落啦，全部一定要腳踭落，穩陣好多。由佢跣落去，由佢冚咗落去。咁但係你個人要企穩先，唔係同埋你個人保持到平衡啊嘛。你保持到個平衡啊嘛。用手機影係會好啲，係啦，用眼睇係靚嘅。我呢部機真係始終都係歪啲㗎嘛，影歪嘅嘢，冇得鬆。咁啊，揸住一齊，影張相。要踩實咗先至行，係咁嘅，即係啲沙咧係咁，啲風咧喺度吹住，吹到冇咗嗰個滑度。但係佢呢條龍脊，好似龍脊咁嗰個背脊咧，真係好靚啊！佢都話佢轉唔知佢好似人造咁樣嘅喎。咁樣咧，永遠啲風可能喺呢度兜個圈咁樣，係咯。上咗山呢度又上山，佢啲沙都唔同。係咯。但係佢啲沙都係唔係。啲人上緊，好慢啫喎，好快喎。棘住喎，上唔到啫嘛。起碼棘住你咪可以影相咯，自己。咁啊係喎，咁又係喎。係嚟過啦，我哋睇到佢哋啦。滑沙出口斜滑梯，山頂上面40蚊一位，實在好靚。佢仲有啲沙灘車可以坐車落嚟嘅，就150蚊一位，150蚊一位。咁啊，我哋決定咗就都係腳踏實地喺沙漠行翻落嚟，另外一種感受。而家我哋去月全角嗰邊睇下。现代人。超過100年嘅胡楊樹啊！月全古樓，即係冇乜水嘅楊柳科，人哋通常喺湖邊啊、水邊嘅，但呢棵就冇水都頂得住，超過100年。有出生日期嘅喎，1982年栽植嘅喎，1892年栽植喎，唯一嘅歷史見證者喎，好嚴重啊講到。佢呢度下面有水㗎嘛，以前。咁啊係，月全曉徹，
呢個就係正正宗宗嘅月牙泉，嚟到月牙泉嘅旁邊，非常近嘅距離。但啲蘆葦好高，睇唔到，盡量啦。我係睇唔到啦，睇下畫面影唔影到。係喎，裝備組仲未出晒咩？未有應該哦，呢個冚到咁痕。嚇親隻駱駝，唔係駱駝吐口水嚟咯，真係好臭㗎大佬。唔好擺啲駱駝係咪識盲㗎？唔會驚紅色講，唔拉更佢應該。啊，色盲唔出奇啊！係啊，色盲唔出奇，好多動物都識如果唔係嚇盲。死佢啦，嗰啲熒光色嗰啲咦咪傻呢啲咪傻下啦！頭先嗰啲過馬路嗰啲又係亂咁過嘅，哇！即係駱駝係唔會理你嘅喎。唔係咯？佢係嗰個領頭嗰個人去係啊睇嘅啫嘛，佢真係唔理你，佢點睇你啫？佢都唔知你係乜。佢分鐘眯埋眼㗎。